唔知大家會唔會有啲地方你係完全未去過，但係一直都喺生活入邊出現，食粉麵啦、滷水嘢啦、潮州打冷啦，好多好熟悉嘅味道呢，細細個就已經開始食㗎。但係講真啦，食咗咁多年，我自己一次都未真正去過潮汕。最近因為電影啦，突然間好多人去呢個地方，所以我就諗，不如今次就要睇一睇潮汕。第一站呢，我哋嚟到南澳島，咁啊有啲熟悉嘅朋友仔呢，都會覺得，咦，點解好似反轉嚟玩？冇錯啊，咁啊因為呢，有啲人都會呢，最後一集先會嚟南澳島啊，咁但係呢，就有啲原因嘅。咁由入橋開始呢，其實都已經感覺到一種呢，要出發去度假嘅感覺啊，因為真係南澳島呢，都係一個幾得意嘅地方嚟嘅。咁啊，頭先講到咧有一個原因啦，點解會我入咗去呢個南澳島先啦？咁因為咧，我就喺青澳灣咧，今次又批准咗一個無人機嘅飛行啦。咁所以咧，咁呢個咧，因為島上面咧，其實好多位置都有涉及啲軍事管制區域啦。咁唔係話咧隨便可以飛嘅，咁大家一定要留意翻。咁今次咧，我呢個飛行咧都係有呢個咧，即係批准咗嘅無人機飛行嚟嘅。咁終於都嚟到南澳嘅北回歸線廣場啊！咁大家會睇到，冇錯，就係我身前，唔係身後，係身前，係一個360啊嘛！咁啊可以見到身前呢個就係呢個北回歸線啊！咁啊通常咧遊客都會嚟到南澳啊，都有打卡嘅。咁所以就我哋一陣間咧，因為我申請咗個無人機嘅一個授權啦，咁就可以同大家去飛下嘅。咁啊一陣間去睇下呢個嘅景色啦。咁老實講啦，未嚟之前呢，即係我對潮汕嘅想像，大部分都係由食物開始啦，滷水嘢啦，即係牛丸啦、果條啦、魚蛋粉啊、打冷啊，呢啲咧都係完完全全係香港人咧一啲都唔陌生嘅。咁亦都係啦，香港人一般嚟講咧都唔會對海啊去好陌生啦，或者覺得海好新奇嘅。咁但係南澳島嘅海咧，的而且確同香港咧有少少嘅唔同。佢冇話好特別震撼嘅，咁但係咧好直接嘅感覺咧，就係呢度好度假嘅感覺啦。咁可能始終嘅地方唔同啊嘛。咁你租嘅酒店咧望出去都幾開揚啦，咁同埋咧都幾舒服嘅，因為咧即係可以望到成個青澳灣，亦都咧係覺得啊，即係心曠神怡嘅。咁 X6 咧可以錄製到8K 50P 嘅全景影片啦，亦都可以影到啊1億2000萬像嘅全景相片。咁亦都係啦，佢嘅 CMOS 咧係用咗2粒1.1吋嘅 CMOS 啦，咁同埋係有咧多一粒AI 芯片咧做運算嘅，咁所以係一個3芯片嘅架構嚟嘅。我自己好注重低光嘅畫質嘅，咁啊專登咧就拍啲低光嘅畫面俾大家參考下啦，大家睇下咧個畫面究竟咧光位啦、暗位啦同埋個 noise 控制係點，甚至乎咧係近乎冇光嘅情況下咧嘅表現又係如何。咁我自己都幾中意咧360去原裝呢個充電手柄啊！咁無論係 remote 啦定係充電咧，都可以一支咧就做到晒。咁變咗，如果拍成個嘅話咧，都係咧，即係我覺得係比較方便嘅，唔使換電啊嘛。
離開南澳島嗰日呢，咁啊叫咗領隊帶我哋去幾個打卡點睇下啦。咁其實呢，去到嗰一刻咧，又會諗，即係其實我哋打卡呢，到底係為咗？其實我哋打卡呢，到底係為咗要欣賞個風景啊，定係為咗一張我嚟過嘅相？但係我覺得有趣嘅係呢，用360相機呢，呢個問題呢，就唔係好存在嘅，因為可以將呢樣嘢結合咗嘅。因為既可以記錄我當下去嘅過程啦、環境啦、海啦、路啦、車啦、行人啦，甚至我背後一啲未留意到嘅嘢呢，都可以完全記錄低。咁我又可以爭取時間快啲完成一個打卡嘅任務啊！咁就唔使一直喺拍片啦、旅行打卡啦咁樣之間呢，做一個選擇啦。本來以為今次咧喺即係颱風期間啦，嚟到即係潮汕啦、南澳島啦，咁應該咧天氣都會比較差㗎。咁點知咧去到最後一日都好啦，其實就算日落咧都俾咗少少機會我啦，影到一個幾靚嘅晚霞。咁雖然又唔係燒天啦，唔係太勁咁，但係咧都覺得幾靚嘅。咁呢一晚咧我就直接去咗另一個地方，咁啊繼續呢個潮汕行。咁呢個地方咧就係叫做黃金海岸。咁老實講啦，呢個地方咧唔算好方便嘅，咁位置都有啲遠嘅，同一般平時大家去嘅地方。除咗呢邊飛無人機比較方便之外咧，同埋另外一個咧，我想去嘅燈塔咧就比較近啲嘅，咁所以咧就當係一個中場嘅休息地點啦。咁雖然呢個地點有啲偏啦，咁但係咧因為夠大夠廣闊咧，咁其實都幾舒服嘅。有時旅行就係咁噶啦，唔一定要最出名嘅景點啦、最出名嘅沙灘啦，先有驚喜嘅。咁跟住呢，我哋就出發啦，去呢個表角燈塔啊。咁呢個呢係少有潮汕啊，可以完全可以飛無人機嘅個燈塔。咁因為呢，大家知啊，之前南澳島啦就比較多軍事嘅區域啦，咁亦都係要好有申請啦，或者有批准呢先至可以飛嘅。咁但係咧呢個表角燈塔呢，因為佢喺國內嘅 UAM 平台呢係屬於南區嚟嘅，咁所以呢，佢都係一個呢比較自由可以飛到無人機嘅地方，所以就揀咗呢一度啦。咁同埋呢度景色呢，即係比我上網睇呢更加好睇。呢樣嘢都係呢，我喺上網揾資料嘅時候呢，冇諗過呢度呢原來係咁好睇。平時講一啲器材啦，成日都講 spec 啦，咁但係咧有個功能啊，就算所有功能唔講咧，我呢個一定要講，因為對於360嘅用戶嚟講咧，呢個功能真係非常非常之重要。咁好似咧，即係就算我咧平時會剪片都好啦，有啲剪360影片咧都會煩惱點樣剪嘅。咁而家好啦，因為咧只要你開咗 AI 導演呢個功能咧，咁當佢充電咧充到80% 之後咧，佢就會自動幫你去剪片、剪輯你嘅精華，然後咧你第二朝可能瞓醒起身啦，咁就可以咧喺個 app 睇到佢剪出嚟成果，亦都可以係相應咧因應你自己嘅需要去調校嗰啲 shot 都係可以嘅。咁呢個令到我哋咧用360相機去拍嘅時候咧，個壓力更加細咗，亦都係更加願意用呢個相機去拍嘅。嚟到山頭嘅小公園啊，我估唔到咧，即係天氣咁好啊！咁但係咧有樣得意嘅嘢嘅就係咧，用360相機咧有樣嘢好處就係咧，你360度你睇唔到嘅，佢亦都影到。咁好似咧呢間鋪頭嘅二姊妹腸粉啊，咁啊當時拍嘅時候咧，我係唔知道原來咁有名，即係見到咁多人排隊啦。後尾發覺原來呢間咧真係一間好多人去嘅一間早餐店嚟嘅。咁但係咧當時我冇發現啦，咁亦都係好在360咧有幾低。咁呢個都係咧360嘅一個特色啦。咁呢啲相機咧就可以記錄低，無論喺前面、左邊、右邊、上面、下面、後邊嘅景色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佢嘅最大好處嚟嘅。
話返我哋又嚟到潮州古城啊！咁今次咧就喺潮州古城咧租咗一個嘅酒店啦，咁亦都係好似民宿咁嘅。大家睇下佢喺一個古城嘅入邊係冇車到㗎，因為係啲後巷嗰啲位嚟㗎。咁所以咧都係一個幾新嘅體驗，因為通常我租咧都係車可以直接到啦。咁呢樣嘢都係如果攞太多行李咧就比較麻煩啲。咁但係咧比較可以住喺古城入邊咧都係幾有趣嘅體驗嚟嘅。咁因為呢度係古城啦，所以一落去呢，咁就有啲老街啦、牌坊街啦、寺廟啦、呢個廣濟門啦，咁亦都係好近呢過河拆橋嗰個位㗎。咁呢樣嘢呢，都係可以咧，就喺度行下啦，係享受下啦，同埋參觀下呢個古城嘅。咁最後一日嘅行程咧，嚟到龍湖古寨啊！咁呢個古寨咧都有啲特別嘅古仔㗎。咁其實咧喺潮汕行入邊咧，其中一個最中意嘅地方就係呢個龍湖古寨啊！咁除咗佢本身係而家係一個電影嘅打卡點之外咧，其實佢有過千年嘅歷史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咧你下去會見到勁多好多嘅祠堂啦、古民居啦、古街道啦，唔係淨係一個純粹打卡點啊，係真係咧佢哋喺度生活啦、讀書啦、祭祀啦、賣嘢啦、做生意嘅地方嚟嘅。咁其實呢個古寨咧最吸引嘅地方就係咧，一般嚟講一啲嘅寨城啦或者寨啦，古時候嘅寨都係同姓啦，好少會咧集百家姓喺一個寨入邊嘅。咁呢個咧都係一個咧呢個龍湖古寨有魅力嘅地方，佢係咧入邊啊真係好多唔同嘅姓氏嘅。其實今次咧 X6 咧可以話係一機三用啦，咁佢哋都係話，即係佢哋有3個合二為一，就係乜嘢咧？就係全景相機啦、雲台相機嘅用法啦，再加廣角嘅記錄啦，3種咧就一步搞掂晒。咁我自己覺得咧，用落去咧其實都真係嘅，因為無論佢嘅全景拍攝啦，咁仲可以有個5K 60P 嘅一個即係廣角嘅拍攝啦，單鏡頭，即係我都好中意啊！因為有陣時咧唔係話全部時間咧都係需要用360咧去拍攝噶嘛，咁有陣時咧想快啲啦，簡單啲啦，做啲大量嘅拍攝咧，亦都會我會用翻個5K 嘅廣角，就好似個 Action Cam 咁樣嘅。咁但係有陣時咧都會想咧，又好似用緊部 Luna 啦、Luna Ultra 啦咁樣拍翻啲雲台相機嘅嘢，咁其實佢都係可以喎。咁同埋咧有一樣嘢咧特別要提到嘅就係當佢嗰個用雲台相機嗰個 mode 嘅時候咧，咁其實可以咧拍到一個 4K 30P 嘅一個影片之外啊，咁亦都可以啊喺 backup 度咧有一個8K 30P 嘅一個 file 嘅。咁呢樣嘢咧都好緊要，因為我就可以咧有一個咧好似即食嘅雲台相機嘅一個 shot 啦，咁就係一個 4K 30P 啦。咁平時喺度 pan tilt 啊或者水平咧，你點樣扭部機咧，佢都係做翻水平俾你嘅。咁呢樣嘢咧都係似翻咧平時啲雲台相機咁啦。咁之後佢就會錄多個 file backup 咧就 8K 30P 嘅。呢樣嘢咧令到我哋嘅後製嘅彈性更加之大。咁呢樣嘢咧都係 X6 咧俾我一個好深刻嘅印象嚟嘅。咁當然啦，成條片其實咧我盡量咧用翻原色咧去俾大家參考，因為咧如果我吞咗色啦，又或者吞得太多咧，咁大家未必可以參考到呢部機直出嚟咁靚嘅顏色嘅。咁所以咧，我俾大家咧呢條影片都係一啲直出嘅顏色，等大家可以參考。當大家去拍攝嘅時候咧，個感覺個顏色係點樣啦？
當然咧，有啲朋友仔中意自己後製顏色咧，咁佢當然都支援10bit嘅 iLock 啦，咁呢個都可以放翻大家咧去後製嘅時候咧調翻色嘅。咁同埋咧，咁佢內置咗47GB嘅儲存啦，咁呢樣嘢咧都係你買翻嚟咧唔使一定入卡咧，都已經可以拍得到啊！呢個係緊要嘅。咁另外 X6 都係內置咗 NFC 嘅芯片啦，亦都係同手機咧點一點咧就可以即刻 call 翻咧個 app 出嚟嘅。咁而 WiFi 方面咧，佢係支援 WiFi 6啦，咁亦都係可以高達咧100M 嘅傳輸，係啦。如果係用USB 3.0嘅接口咧，可以達到450M 嘅傳輸速度嘅。咁當然啦，即係呢啲機咧都要有防水啦，咁但係當然我就冇試到落水嘅。咁佢咧支援 IP68 嘅防水啦，可以攞機去到20米嘅深度嘅。咁如果咧你自己配翻個防水殼咧，可以去到60米嘅深度添嘅。咁如果大家對於 X6啦有啲興趣嘅話咧，可以用我嘅優惠碼啦 Philip 咧去翻 Insta360嘅官網度咧購買有優惠嘅。咁亦都啦，如果你購買其他配件同產品咧，亦都可以輸入翻咧我呢個碼咧，咁亦都可以攞到我哋嘅優惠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如果有興趣嘅話，唔好錯過啦。咁希望大家今日咧中意呢條影片啊，中意我呢個 X6嘅一個超山行啊！咁大家記得 like、share 我哋 channel， 有咩意見下面留言俾我哋一齊傾下360相機啦，傾下其他嘢都係可以嘅。咁我哋下一次再同大家去試更多新嘅產品，再去下一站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